陳展鵬、李思華、張永康、陳山聰、譚俊彥同陳志堯等一眾藝人趁住大年初五啟市，一齊出席新劇《天命》嘅拜神儀式。但盲人占兄仲趁住過年休廠期間，去到馬來西亞同內地登台發新年財啊！出爐視帝，人氣當然一時無兩，去到邊都一樣咁受歡迎。觀眾見到佢都要沾下旺氣，爭住派利是俾佢啊！今個新年占兄認真賺到盆滿缽滿啦！數量就好多啦，利是封個數量，希望入邊嘅質素都有翻咁上下啦。未拆晒咩？未啊，冇時間拆，因為跟翻嚟即刻要開工。咁啊，首先多謝大家善長仁翁先，因為每一年即係登台嘅利是都會攞去捐嘅，係啊，咁啊多謝大家先。頭先我訪問過你啲兄弟姊妹，我哋有啲提議啊。阿皇上咧就話攞嚟食飯啦，張永康咧就話佢有個張永康基金㗎，因為佢有小朋友啦，其實可以捐啲俾佢嘅。咁啊，另外好多人都話要食飯喎。食即係你意思係攞啲利是食飯啊？我唔使，如果你食嘅唔使攞啲利是㗎，我啲利是攞嚟去捐俾有需要嘅人嘅。跟住，咁我自己揞錢出去食咪得咯，一齊食咪得咯。唔係因為佢哋其實都好點講咧？唔好講咁俗添，好有義氣嘅。即係佢哋無論佢哋食飯啊，我哋喺公司或者出邊咧都唔係好吝嗇㗎。係啊，尤其是 KK 啦，行過成日都佢唔出現，但係都抌錢出嚟俾我哋食飯嘅。係啊，好多時都係咁㗎。你都有㗎。你又想抌錢俾我啦？哎呀，新年快樂哇！真係 OK，攞唔再多謝。嗱，你睇係咪喺公司？好鬼好㗎，真係。過年前，思華因為要趕拍新劇，一日踩足10幾個鐘，長期戴住個超重嘅清裝假髮頭套，搞到佢頭皮發炎甩頭髮啊！其實呢一套戲係開頭咧就展平唔喺度，咁就係咁搶我啲戲，咁所以咧就我個頭好重，其實你睇到係好勁㗎，咁所以咧就個頭皮有啲發炎啊，咁就甩咗2笪頭髮，好似5蚊銀咁大咯，2笪，因為壓住，咁佢就有啲發炎咯。咁但係即係大家都好緊張啦，大家喂快啲睇醫生啦，跟住梳頭嗰啲咧即刻會話整輕佢啊，點樣去幫我搞啊，跟住大家都好緊張，但係我又。即係我見到我好心痛嘅，因為我而家分唔到中間界。咁但係咧，我第一我未睇醫生啦，第二我又覺得唔緊要啦，會生翻嘅 ，OK 嘅咁樣咯。但係大家都見到咧都好重，即係我自己其實好唔開心，但係我見到大家咁肉痛嘅時候，我又冇乜嘢咁樣咯。係啊，咁頭髮應該會生翻嘅。聽講今次思華喺劇中同飾演皇上嘅 Sean 有唔少激烈嘅對手戲，仲話唔係打鬧鬧咁簡單，肉緊到爭啲搞出人命啊！因為佢咧有一場係佢好激動嘅，佢就箍住我條脷，咁然之後咧佢係箍住，佢唔係想捏死我嘅，咁佢就我見到佢啲情緒嚟啦，我唔想停佢，咁我見到佢哇好激動啊，跟住好辛苦啊，點算咧？叫唔叫咧？跟住我隻手喺度咁樣踏入去，但係佢冇反應，咁我又冇喐喎，因為佢拍緊，跟住睇 playback 咧，我啲青筋飆晒出嚟咧，塊面紅晒啦。嗰個係真㗎。跟住佢就話：哇！我估唔到你咁好戲喎，啲青筋都識做戲咁樣咧。我話唔係啊，我真係窒息。咁佢有冇講翻唔好意思啊？佢有，佢都好唔好意思，但係其實我自己知我係 OK 嘅，喺嗰一刻我知道係好辛苦。咁我 tap 佢，我想去知，但係佢唔知嘅時候，但係我真係窒息嘅時候，我一定會鬆開嘅。但我唔想影響佢個情緒啊，喺嗰一刻，所以我就冇喐動咯。啱啱加入 TVB 嘅 Sean 第一套劇就咁有挑戰性，所以佢事前都做足功課，將啲對白背到滾瓜爛熟。而眾所周知 ，Sean 嘅爸爸狄龍大哥飾演皇帝嘅經驗尤其豐富，唔知佢有冇向爸爸取經呢？佢暫時冇乜意見咯，到時出咗街佢睇完就好多意見嘅，到時話你知。有冇嘢問過佢啊？都冇乜嘢問過，到時出完街佢會好多意見俾我。呢個我真係要講嘅，因為咧我都係第一次同Sean 合作啦。咁咧，我覺得佢係好勤力嘅，因為我哋啲對白咧真係好多，同埋每段都好長嘅，真係好難記住古裝對白咧。咁我成日見佢咧，即係第一好勤力啦，第二咧真係可以。嗱，佢話佢用咗好多時間啦，但係我覺得佢咧每一次講都好順暢嘅，所以我唔知佢翻咗幾多功夫，但係我總之覺得佢係一個好勤力嘅。佢都係，佢嗰啲都好難嘅，所以我哋大家係互相鼓勵咯。我記得第一日好不容易講晒，然之後 U 就話好好啊，好好啊，然之後我喺嗰度話，你得啊，即係大家俾好多鼓勵咁拍嗰陣時好開心。係啊，個正能量好。係啊。